喂，志豪先生你好，我哋係平天 KOL。多謝你喺百忙之中抽空嚟臨我哋嘅校慶感恩禮，並接受我哋嘅訪問。見到你返嚟探我哋真係好開心啊！師兄，你今日返嚟見翻昔日嘅校舍，心情點樣呢？我見到你哋咧非常之緊張啦，Melody、Sammy，你哋好啊！哇，今次係第一次喺我嘅小學度接受訪問，我有啲緊張喎。我喺出邊成日接受訪問，但係今次係第一次喺小學裏邊做訪問，好緊張喎，多多指教啊！你哋開場白講得幾好喎，好流利喎，啊幾好！今日我翻到嚟學校小學咧，好感觸，好似我啱啱畢業咁樣，定係好似尋日仲喺度翻緊學咁樣，令我回復翻好多年前嘅一啲回憶啊，同埋青春翻好多咯，好似係你同學咁樣啊！師兄，你從事影藝行業多年，曾擔任演員、主持人、司儀等工作，真係多才多藝。近年你喺《我回家》一劇飾演馬漢一角，可謂家傳戶曉。請問有咩原因令你想從事演藝工作呢？你哋有冇睇先？有係咪？好唔好笑啊？好笑。好笑啊！多謝你哋啊！其實我最初嗰陣時就冇諗過去投身呢個演藝事業嘅。咁我初頭做第二啲嘢嘅，不過因為機緣巧合之下，有人邀請我去做。當初咧都係玩玩下嘅形式嘅，即係未接觸過啊嘛，由細到大都冇諗過做嘅。咁但係做咗落之後咧，咁我就覺得我要挑戰自己啦。咁我又中意受到其他人嘅目光關注喎。咁咧我又想咧貪心啲啦，因為一個人如果做一個職業，多數都係做一個職業嘅啫，就唔會做好多個職業嘅。咁只可以經歷一樣嘢嘅啫。但係如果我哋做演員嘅話咧，可以喺每一個電視啊、每一個戲裏邊咧做唔同嘅角色，即係呢樣嘢吸引到我咯。咁啊令到我可以體驗到好似唔同人嘅人生咁樣，你明唔明白你哋？咁所以我就俾咗一個動力我去探索，咁所以我就做呢個行業咯。喺小學嘅學習生涯中，你認為有咩經歷對你有正面嘅影響，而達至你今日出色嘅成就呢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嗰陣時讀小學嘅時候，我參加田徑隊㗎。你哋而家有冇㗎？有冇？上年做咗。你做咗啊？你有參加？你做咩項目啊？長跑。長跑啊？你有冇跑啊？我冇啊。你冇啊？我嗰陣時係接力賽啦，同埋跳遠嘅。咁啊，嗰陣時因為我哋比較中意好動，讀書咧我就唔係好叻嘅。咁啊運動啊比較叻啲。咁嗰陣時咧參加咗田徑隊啦。咁即係喺田徑隊裏邊嘅生活，我最記得教我哋體育嗰個就係阿曹 Sir 同埋阿黃玉良先生。咁呢兩位阿 Sir 咧係外表係好嚴厲嘅，即係你教我哋體育咧係好嚴，操得好緊要嘅。咁嗰陣時咧好有紀律。咁咧令到我當時培養咗一個好守紀律嘅態度啦，同埋好爭勝嘅心態。因為做一個運動員你要爭勝啊嘛。咁喺呢一個階段咧，就令到我培育咗我啲鬥志喺度。咁所以呢個經歷令到我第時成長咗之後咧，做人方面咧，我都係朝住呢個方向。咁啊，所以去到而家咁樣，可以認識到你哋咯。今日係平天55週年校慶感恩禮，唔知可唔可以給予平天一啲寄語呢？平天，我嗰陣時叫平天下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唔知啊，諗下。諗唔到啊！我嗰陣時同人哋講我係平天下，因為我係讀下晝班，而家你哋係全日制噶嘛。嗰陣時平石天主教咧有分上晝、下晝班，知唔知啊？我就係讀下晝班，所以我哋咧就俾人叫做你邊度嘅？你讀咩㗎？我平天下嘅，平天下平石天主教下午班，明白？係啦，平天下嘅。咁啊，今次嗱即係翻到嚟呢度咧，希望咧見到翻好多有新校舍啦，啲設備咧又好好多啦。咁即係意味着咧，亦都可以再培育、孕育到好多嘅第時嘅社會嘅棟梁喺度啦。你哋嘅精英啦，你哋而家咧叻好多啦。當年我哋都冇話 KOL， 我都冇呢個機會去做呢個主持訪問人。嗱，你而家有可能啦。咁其實希望咧平石天主教啦、小學啦，咁啊希望能夠咧繼續咧作育多啲嘅英才，咁啊俾我嘅成就更高嘅。咁第時咧你要再翻嚟呢一度同你啲師弟師妹接受訪問喎，好唔好啊？你哋要加油喎！
你哋可以好叻㗎啦！你哋而家可以上網，你哋而家都可以做到我嘅成就㗎啦！自己可以上 YouTube 啊，上網上邊咧去做發揮自己嘅嘢。記住我覺得小學咧係一個人嘅最開心嘅階段嚟嘅。咁因為小學讀書唔係太有緊張嘅。咁啊，中學你係緊張啲啦，一路升上去。小學咧，我覺得你哋應該係可以享受多啲，除咗讀書之外啊，享受多啲生活。同埋發掘多啲自己嘅興趣。我當年就係喺小學裏邊發掘到我中意踢波。我嗰陣時好中意踢波，踢完波之後，跟住到我大個可以有機會踢波，踢到我識到好多人，跟住入咗呢一行，做到好多嘢。咁都係因為我嘅興趣嘅啫。咁所以有好多嘢你哋唔會知嘅，大個先知嘅。所以我希望你哋最緊要係開心。每個人最開心就係小學。我話俾你聽下，第時你會諗翻起有個哥哥話俾你聽。最開心嘅時候係小學，你小學你最緊要開心，同埋你發掘多，你諗下自己中意啲乜嘢，自己中意有咩興趣，你又要朝住自己有興趣去做。第時最緊要最開心嘅就係你嘅工作係你自己嘅興趣就最開心啦。我而家就係希望你哋第時都揾到。多謝師兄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好啦，加油啦！你哋啊，知唔知啊？好。唔好咁緊張，你哋做得好好。